我中意發哥佢任何嘅造型，就算係佢啱啱喺屋企行出嚟，原來都好型仔嘅。我邊夠啲男朋友型仔，係嘛？你兩個行埋又好睇，我都唔知幾羨慕你，開心到不得了，真係男才女貌。多謝發哥，見到都開心，恭喜恭喜！喂，請飲冇揾我唔得閒。生日會請唔請得你啊？發哥，我想問你平時去九龍城買餸嘅時候，其實去邊檔度買嘅咧？我都想去。呢個問題好難答你喎，我檔都 hea 下喎，因為我好似貴你老公去收數喎。我最中意係等佢哋開飯嗰陣，呢度夾下，嗰度夾下。點解一定要喺呢個鐘數咧？因為街市人煮嘅飯咧係最好食。點解咧？佢又揾啲餸頭餸尾賣剩嗰啲嘢煮到咧係非常之好。你屋企冇辦法煮到佢咁好食。你要去街市5點零，佢哋收檔之前食完飯收檔，你5點落去食，一定好好食噶。我知啊，發哥，我老豆以前街市賣魚㗎，嚟我屋企食飯啦，海鮮宴勁。我冇諗過我係可以好似面對面咁睇到你同我講嘢㗎。同埋發哥，其實咧我好似係同你講關於造型，唔知點解你揸住個太空船去咗邊度咧？但係唔緊要，你去到邊度我都會跟住你㗎。哇，仲有咁多問題未問完啊！等我行完山翻嚟再問過 ，OK？陣間見。向發哥致敬。親民嘅發哥對於我哋啲小 fans 要求同佢合照咧，一定係有求必應嘅。你都可能同我一樣經歷過嘅。咁而喺 Facebook 咧就搞咗一個 page 叫做捕獲野生發哥，咁就要同發哥一齊影相啦。咁另外咧就 Pancakes 咧，亦都係寫咗一首歌叫做《給發哥的歌》，網上面自彈自唱。而呢一股熱潮咧，可以話係從來冇退減嘅。